係第一日做律師嘅，我好清楚自己係咩身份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係你將啲軟性毒品偷偷放落譚雪兒杯嘢飲度，係你間接殺死譚雪兒，係嘛？嗱，我收得你錢啦，我就要幫你脫罪。我要幫你脫罪，就要知道真相。係我落藥嘅。入嚟啊！李生。Hi Shelly， 坐。以後唔好再叫我李生，叫我 Frankie 得㗎。Frankie。上次揾你做嗰樓盤廣告代言人，十分之成功，所以嚟緊個新樓盤咧，想揾翻你做代言人嘅。多謝你啊！我應承你咧，我會好俾心機做嘅。至於酬金方面咧，可能會加少少，300萬都唔 OK。300萬當然 OK 啦。咁當你應承㗎啦喎。多謝你啊！好，飲杯，預祝我哋有廣告成功。預祝我哋廣告成功。飲杯 Cheers。李生，你咁多錢，其實唔使用埋啲咁嘅手段啦。耳係用嚟聽㗎，把口唔使講出嚟。Frankie， 唔好意思，你要繼續。佢飲完酒，成個人好似癲咗咁。我見佢咁嘅狀態，我根本都冇乜搞佢，咪叫佢落上嚟車走佢。我問過醫生，譚雪兒揩咗藥，應該會喺10到15分鐘之內進入狀態。劉子樂話佢係12點鐘送譚雪兒離開你個 office。咁由你叫劉子樂上嚟呢 office 到佢走，當中嗰個幾鐘頭，究竟發生過咩事？可能劉子樂記錯咗時間呢。我上嚟之前去過差館，同呢單案嘅負責人傾過。警方話停車場嘅閉路電視影到劉子樂係12點鐘開車離開，佢冇講大話。Frankie 啊，由你叫劉子樂上嚟之後嗰個幾鐘，到底做過啲咩？我叫佢上嚟，我話將 Shelly 送俾佢。Hello， 係李生。咁啊 ，Shelly 送俾你。唔好啊，李生，佢咁嘅款。咩唔好啊？咁我使唔使開間房啊？我真係唔想啊，李生，唔好，李生唔好啊！你搞你！我哋已經同劉子樂溝通好，只要佢同 Frankie 一口咬定之前落嘅口供就係事實，班警察應該冇咩實質嘅證據落到佢 charge。但係聽日法醫就會出報告，佢哋冇可能驗唔到死者死之前係發生過性行為。劉子樂嘅代表律師係 Donald & Co 嘅人，去到最惡劣嘅話，咪勸佢將成件事攬晒上身咯。強姦罪有權判終身，你覺得劉子樂肯定唔會改口供咩？張律師，你教我而家應該點做啊2樣嘢，第一，你叫劉子樂暫時唔好同代表律師見面；第二，你準備定一啲同譚雪兒嘅親密相片，如果冇嘅話，我唔理用咩方法都好，你都要做出嚟。師傅啊，我都係唔跟你車走啦。
我自己過嗰邊搭車就得啦。喂，又點啊你？由雪茄巴行到呢度，粒聲都唔出，好似嬲成村人咁。做咩啊？唔滿意師傅接呢單官司啊？師傅啊，我讀法律係想幫啲值得幫嘅人，而唔係李元亨呢種賤人啊！施用藥物獲得非法性行為，最高刑期係14年；教唆強姦，刑期係終身監禁。佢呢種人應該要坐一世監，你仲幫佢？眼力，你就快滿師㗎啦，到時候你就可以揀一條同師傅唔同嘅路嚟行，但係嗰日仲未到，所以你依家仲要跟住我行，你明唔明啊？明仲唔上車？我尋晚揾到今朝啊，都揾唔到嗰個劉子樂。劉燕碧嗰個又唔覆，我打電話去元芳發展嗰邊啦，佢哋同我講佢暫時停咗職。冇理由㗎，佢委託得我哋做佢代表律師，應該直接揾地先啱㗎嘛？點解失晒蹤嘅？除非佢有心避開我哋。Hazel，你睇下咩嚟㗎？法醫啱啱出咗報告，佢嘅致死原因係服食咗軟性毒品，藥物過敏導致佢心跳突然停止。死者死前有被性侵犯過嘅痕跡。嚇！咁份報告有冇寫究竟侵犯佢嗰個係李元亨定劉子樂啊？法醫喺死者嘅下體揾到啲男性嘅皮屑，鑑證證實係屬於劉子樂嘅。唔怪得知佢唔肯見我哋啦，原來佢身有事。Martha，依家我哋當事人就係呢單 case 嘅疑兇，但我哋又接觸唔到佢，咁可以點做啊？我哋咩都唔使做，我哋等。我哋揾唔到佢啫，警方一定會揾佢再協助調查。我諗好快，劉子樂會主動揾翻我哋，叫我哋幫佢。OK，thank you，bye。點啊？聯交所嗰邊係咪有消息啊 Fanny 話佢哋琴晚開會開到2點幾，初步通過咗軍圖嘅上市申請審批。好，聯交同證監都 OK 咗，我都話咗啦 ，Duncan， 件事我已經部署好晒，唔會有問題。下晝你要同2個包銷商開會，就俾個確實嘅工作期限佢哋。我要軍圖正式喺3個月之內上市。冇問題，我而家翻公司今日啲審俾佢。係，你冇揸車出嚟，攞我部車。哦，就喺 Mary 車我就。好啊，咁我走先。拜。成個上市程序，會計師、律師樓、承包商、證監會、聯交所，仲有委員會要進行聆訊，中間牽涉咁多範疇、咁多人，你真係可以保證到成件事可以安全過關？做律師從來都唔會講絕對，唔會講肯定，所有嘢都會買保險。Duncan就係我保險。但係佢係你徒弟嚟嘅喎。佢係我嘅街執翻嚟嘅老狗，我係佢主人。你記唔記得當日佢被定罪嘅時候，法官喺庭上面講咩？法官話佢唔係一個普通市民，佢熟知法律，法庭唔會干涉佢同前度女友嘅感情糾紛。但係佢滋擾甚至企圖強姦，已經違反咗普通法入邊嘅條例。佢應該一無所有，係我俾生路呀。就算呢件事佢要幫我孭上身，都係天經地義。聽未？裝好啦。Duncan, good job。之前發生喺西環潘咸道嘅交通意外，案情出現新發展。半個鐘頭前，警方將肇事司機劉子樂從寓所帶返警署問話。警方根據法醫嘅報告，懷疑劉子樂喺意外之前曾經強姦過女死者譚雪兒，正就事件展開調查。點算好啊？阿樂實爆晒所有嘢出嚟嘅喎，張強，咁我哋應該點做啊？你只係打俾 KC 啊，叫佢用 Donald & Co 嘅名義聘請郭家圖大律師負責呢單 case。李生，等我打。仲有一件事，等一陣我會親自陪你差館，
同你重新補充過你之前錄嘅口供。補充啲咩？補充翻你同死者譚雪兒嘅真正關係。卓律師，你好，我係郭家圖。我諗 KC 已經通知咗你啦，嗬？係啊，佢有同我講過，話揾一個大狀你負責呢單 case。今次麻煩晒你。單 case 嘅資料你帶齊啦，嗬？嗯。我哋上車先傾。劉生，警方已經正式落案起訴你強姦，同時亦都唔俾你保釋外出。如果你想我哋幫你嘅話，你就要老實話俾我哋聽，成件事係咪仲有啲咩內情你冇講到出嚟㗎？我俾個提議你，我見過好多 case， 好多當事人因為擔心會被定罪，所以就亂咁講嘢。有時一句説話就變咗警方嘅有力證據。我覺得你維持口供嘅講法係啱嘅，保持緘默係你嘅權利。我唔好認同你嘅講法，緘默咁咪即係等於默認。劉生，你究竟有冇喺送死者譚雪兒走嘅時候，趁佢昏迷不醒就強姦咗佢啊？唔關我事嘅，我唔係想搞佢嘅，係李生逼我咁做嘅。係李元亨逼你咁做㗎？呢件事你唔可以同警方講，就算係李生叫你咁做又點啊？佢冇揸住支槍指住叫你去咁做噶嘛？係你喺清醒嘅情況底下，自願同死者發生性行為，你係明顯觸犯強姦罪。郭大狀，你係咪要知呢件事嘅真相㗎？佢係因為受李元亨唆擺所以強姦死者？得啦，你唔使講嘢，我會處理。你諗清楚，你就算講咗呢件事出嚟，拖埋李生落水又點啫？佢有錢，佢可以喺英國請一大班御用律師幫佢打。佢有面，亦都可以揾好多太平紳士同佢做人格擔保。佢唔會有事㗎。你唔好再唆擺我當事人，你代表緊嘅係我當事人嘅利益，唔係李元亨啊！我叫咗你唔好出聲啊！你做咗幾耐律師？你打咗幾多刑事啊？嗱，你聽我講，強姦罪唔係咁容易告得入嘅。要符合好多法律嘅準則，單係嗰個女人死咗，警方已經冇可能判定個女人係自願抑或非自願同你發生性行為。我處理過好多強姦罪，脫罪率係70%，只要你信我就得㗎啦。郭家圖，我而家正式解僱你，你唔再呢單 case 嘅出庭大狀。你想解僱我？得，你叫 KC Lau 嚟直接同我講，佢先至係 Donald and Co 揸 V 嗰個，所有 case 都係佢話事嘅。你而家就唆擺證人俾假口供啊！你身為律師都知法犯法嘅。我只係幫我當事人揀最好嘅路。我打咗20年 criminal， 咩係應該講，咩係唔應該講，乜嘢係講咗都冇用，我最清楚。你哋啲咁嘅律師仔，成日話咩真相，到頭來係我真。劉子樂，強姦罪嘅最高刑罰係終身監禁啊！就算香港恢復死刑，你都唔使驚。我郭家圖拍心口同你講，我唔會俾你坐多過3年。唔係我做，我唔係想咁做，唔關我事㗎，我唔想咁做。李生，係咪警方再次邀請你協助調查？係咪你嘅司機被指涉嫌強姦有關咧？劉子樂已經被落案起訴啦，究竟你有咩回應咧？好，大家靜一靜，聽我講啊！今次並唔係警方再次邀請李生嚟接受調查，而係李生只不過咧補充一下上次俾過嘅口供啫。至於劉子樂被起訴咧，由於已經進入去司法程序，我哋唔方便俾意見嘅。好，我講嘅係咁多，唔該讓開嚇。李生，咁你擔唔擔心警方好快會落案起訴你啊？嗱，係咪提出起訴咧，就要視乎警方有冇足夠嘅證據。但我可以話俾大家知，到目前為止，李生嘅身份仲係協助警方調查嘅證人。我知道傳媒同埋公眾對呢件案會有好多疑問，所以李生嘅決定，聽日晏晝3點鐘會做一次記者招待會。佢唔會談及案情，佢只係藉住呢次記招以正視聽，等外面唔會有太多嘅揣測。多謝大家，唔該晒，唔該楊開，唔該謝謝，唔該唔該。早晨 ，Marvel。早晨 KC， 啱啦，有啲嘢咧，我想揾你商量。我希望你將劉子樂單官司交俾我直接處理。點解？你覺得 Hazel handle 唔到呢單 case 咩？
劉子樂已經正式被起訴強姦，單案咧會越嚟越複雜，而且希傻根本就冇做刑事 case 嘅經驗。你幫佢揾個大狀，仲要係國家圖，我真係擔心佢會應付唔到。我只係同希 Sir 好姊妹，但我不嬲同你講，唔好將私人感情放落去工作度。當日我揀佢就梗係有我嘅原因㗎啦。你預咗單官司會輸？聘請我哋處理劉子樂呢單官司嘅係李元亨，佢目的係要完全監控住劉子樂呢一單官司。個司機坐唔坐監，佢從來都唔 care， 佢只係要保證呢單官司唔好影響佢自己。你諗住揾希 Sir 嚟陪葬？我冇必要答你，你根本冇權問我呢個問題。希 Sir， 咁早就等我，有急事咩？機師，我要求終止同國家圖合作，我反對佢代表我當事人上庭打呢場官司。理由咧？我好唔認同佢對呢單官司嘅取向，我覺得佢根本冇將最高嘅利益放喺我當事人身上啊！你憑咩認為佢冇能力處理單 case？ 尋晚我親耳聽到佢要我當事人攬晒件事上身，佢維護嘅係李元亨嘅利益啊！佢已經違反咗專業操守，我絕對有理由解僱佢。我哋嘅責任咧係幫我哋嘅當事人聘請一個最合適嘅大狀，幫佢喺法庭上面打呢場官司。我唔會理嘅大狀用咩方法喺庭上邊，佢就係快到升。我哋事務律師組，我哋協助工作就得啦。我會再聯絡劉子樂，只要佢岌頭嘅話，我就即刻解僱國家圖。佢斗領都唔使出，仲有一個1級大狀，我諗唔到佢係咩理由會應承你喎。Hello， 係，阿希 Sir， 等我一陣。哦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OK， 拜。希 Sir， 你唔使再揾劉子樂啦。由而家開始，呢單 case 已經與你無關。點解啊？半個鐘頭前，劉子樂喺羈留所要求見負責呢單案件嘅警員，佢俾嗰份新口供。佢話案發當晚係李元亨慫恿佢同死者發生性行為。啱頭先李生打俾我，佢唔會再支付劉子樂呢單官司嘅所有費用。國家圖已經退出呢一單 case， 我哋都應該係時候收手啦。揾我負責呢單 case 係劉子樂，唔係李元亨啊！兩單官司已經牽涉利益衝突，根據程序，我哋要放棄其中一單 case， 所以我以公司負責人嘅身份話過你知，當 Law & Co 正式放棄劉先生呢一單官司，你亦都再唔係佢嘅代表律師。劉子樂已經向警方改咗口供，新口供係指李元亨當晚有教唆佢同譚雪兒發生性行為。而家警方亦都向律政司作出諮詢，只要諮詢結果一出，佢哋就會正式起訴李元亨。你估個結果會係點？其實要睇劉子樂口供嘅真實性。我相信律政司會建議起訴，同埋警方有可能會要求劉子樂作為控方證人。有冇可能將律政司份諮詢結果拖到3點先交俾警方？絕對冇可能。2點，幫我拖到2點。其實你應該好清楚，而家你當事人俾人起訴，呢個係改變唔到嘅事實。就算你拖多幾多個鐘都冇用㗎。我唔係要改變警方起訴佢嘅決定，我只係希望喺佢被起訴之前，可以完成呢次記者招待會。你想李元亨喺記招度講啲咩？如果劉子樂要轉做控方證人嘅話，我就有呢次記招話俾所有人知，佢嘅説話根本就唔可信。Anita， 我唔理你用咩辦法都好，即刻同我通知晒所有記者，個記招提早半個鐘頭開。你唔好問啦，剩翻半個鐘咋，快啊！個記招要提早半個鐘頭開始，1個鐘頭後，律政司會將諮詢結果交俾警方，警方會即時檢控 Frankie。Frankie 被檢控之後，佢就唔可以就呢件案件作出任何公開嘅交代，所以呢次記招一定要喺佢被檢控之前召開。Michael， 你只係落同酒店啲人講，記得提早做好準備。好。Frankie 啊，
你亂份稿亂成點啊？班差佬上嚟拉我啦，仲開咩記招啫？唉，唔攰啊！你嗱臨打俾阿 George，諗下點樣幫我打呢場官司好過。呢次記招係直接影響到你日後嘅官司。如果你唔照住我俾你嘅稿嚟讀嘅話，我寫包單，呢場官司係衰硬。俾人帶住佢去記招，我講一句，你跟住我講一句，攞住啦！喺召開今次嘅記者招待會之前，我從來冇諗過要就呢件事面對公眾或者記者，因為本人覺得清者自清，我唔覺得要為呢啲失實嘅報導而作出反駁。咁大家可能會問，呢個記者招待會究竟講啲乜呢？自從呢件事發生之後，網上高或者坊間有好多歪曲事實嘅言論，誣衊譚雪兒，話佢係一個濫交嘅人。若果呢件事淨係針對我本人嘅話，我可以忍。但而家針對嘅係 Shirley， 我作為佢嘅男朋友，我有責任出嚟同佢澄清。半年前，我哋有個新樓盤，想揾一個新人拍廣告。Shirley 係其中一個面試嘅新人。我承認我對佢係好感，所以我俾咗一個好高嘅酬勞俾佢，但係佢肯接受我，唔係因為錢，因為佢 feel 到我對佢係認真。我唔係好似其他有錢人咁，想用錢去買一段感情翻嚟。我除咗工作之外，我已經將我所有時間俾晒佢。我哋喺埋一齊頭一個月，我已經好想公開我同 Shirley 嘅關係，不過佢唔肯啊。可能佢想睇清楚我究竟係一個咩人先，佢唔想因為呢啲事而影響到佢嘅事業。我哋拍拖嘅事冇乜人知，可能大家會覺得我喺度講緊大話。係時候攞啲相出嚟。可以證明嘅就係呢幾張相。我哋影嘅相唔多，淨係得呢幾張。冇講話影相，我哋見面嘅時間都越嚟越少。我記得有一次，我喺佢個袋度發現咗一啲懷疑軟性毒品。我即刻問佢點樣得嚟，邊個俾佢嘅？佢冇答我。我哋仲因為呢件事嗰一晚嗌一場大交。案發嗰日，我叫咗佢上嚟公司，我好想問清楚佢究竟發生咗啲咩事，係咪識到啲咩壞人？點知佢上到嚟嘅時候，就已經迷迷糊糊，甚至好唔清醒。我好嬲，於是我叫咗個司機上嚟送 Shirley 返屋企。停一停，唞啖大氣先。之後嘅事我唔想再講。我喺呢一度好想借大家嘅鏡頭，同 Shirley 嘅屋企人講聲對唔住，我冇好好咁樣照顧佢個女。李生，劉子樂被警方正式起訴強姦，我哋知唔知啊？你對譚雪兒嘅死點樣負責咧？到而家你未做過死者啊？唔好走住，翻轉頭，同班記者講，我係兇手。講兩句，李生，回應下，我係兇手。若果唔係我嘅話 ，Shirley 根本唔使死。我只要俾多啲時間去關心佢，又或者嗰晚我同佢唔係嗌交，而係我親自送佢翻屋企嘅話，呢件事根本唔會發生。我李元亨可以好肯定同大家講，呢件事我呢一世都唔會忘記，我會後悔一世。我李元亨可以好肯定咁樣同大家講，呢件事我一世都唔會忘記，我會後悔一世。李生，
希 Sir， 咁啱嘅。我特登嚟揾你㗎。我聽日會召開委員大會，我想你幫我個忙。個會係咪同李元亨、劉子樂嗰單 case 有關？係。兩單 case 因為存在咗利益衝突，我哋只可以2揀1。我想喺聽日個會度，大家一齊投票決定應該揀邊一單，放棄邊一單。你想我幫你嘅，就係投票之前你繼續劉子樂嗰單 case。係。我希望你可以勸得掂 YT 佢哋幾個委員都企我呢一邊。我想喺聽日個會度逼張強推出李元亨單 case。我知道 KC 同李元亨背後係有好多利益關係，佢哋唔會俾你咁做。只要你勸得掂 YT 佢哋幾個委員，加埋你我同 Martha 呢3票，我哋已經可以過半數通過呢個決定啦。張強係你爹哋留喺公司幫你嘅，你咁做唔知係反佢？為咗呢單 case 值得咩？如果為咗討好張強，要我揞住對眼，任由佢扭曲事實嘅話，我覺得咁樣做更加唔值得啊！我都係律師嚟嘅，我明白你點解會咁諗。你放心，今晚我會揾阿 YT 佢哋傾下，我諗唔會有咩問題。唔該晒你，程 Uncle。我仲有個問題想問你嘅。咩問題？點解張強肯應承爹哋留喺公司度幫我對付 KC？佢哋背後係咪有啲咩交易啊 ？Henry 都應承咗 Hazel 喺聽日個大會度逼佢張強退出單官司。你覺得 KC 會有咩反應？單官司係 KC 送俾李元亨嘅人情。我收到消息，警方原本今日會正式起訴李元亨，點知一個記者招待會，個起訴就即刻 hold 住咗。而家李元亨係當正張強係佢指路明燈。如果張強話要退出，李元亨一定會同 KC 抹面。咁 KC 聽日一定會堅持呢單 case。如果 Henry 拉隊同佢唱反調，咁即係擺明同佢開戰。你會撐 Henry？ 係，我應承咗 Hazel 會幫佢攞翻劉子樂個單 case。我哋同 Henry 都係同一架船，你應該會企喺我哋嗰邊㗎。我冇諗過呢場仗咁快會打。我同你哋唔同，我唔係話反台就可以反台，我未有籌碼，但 KC 佢有，佢一個唔高興，真係有可能將有我簽名嘅問題文件掟俾 ICAC 啊！好明白你嘅處境，不過咁啊，Duncan，你可唔可以應承我一件事啊？聽日個大會你唔好出席。如果 Henry 勸唔掂 YT 佢哋，你嗰一票會係關鍵嘅一票。可唔可以俾1晚時間我考慮啊？我聽朝答你。點解你會上嚟嘅？唔係 Martha，你係咪覺得好失望啊？佢已經走咗啦。唔係個個女人都好似我咁蠢㗎。當初一齊嗰陣時講得清清楚楚，大家唔可以干涉大家。你而家竟然嚟跟蹤我，你有冇遵守過遊戲規則㗎？咁你有冇尊重過我啊？你同我一齊，因為我係你老細嘅秘書，係因為我可以攞到你想要嘅消息，係咪啊？係。你問完我答咗你啦，走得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仲未完㗎。你做過啲乜嘢，我最清楚。我邊日唔開心，我邊日唔高興，我就邊日講出嚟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知我好多嘢，我都知你唔少啊。你唔想你老公知你俾都唔好佢大，你仲要同我出聲句聲。你夠膽喺出面講一句，我就講10句。我見人同人講，見狗同狗講，嚇邊個醜啲？哇！同李元亨傾咗成晚好攰啊！李元亨係咪真係會冇事啊？就算警方檢控佢，佢係咪都會無罪釋放？8、9成啦。我聽阿 Nick 講，佢真係有做過嘅，係佢教唆劉子樂，
呢條罪係等同於強姦。咁咪點啊？個女仔得20歲嘅啫，你係咪真係打算為咗呢500萬律師費，由得佢死得不明不白？ Pat 啊，你唔係第一跟我㗎，做律師收得錢，想以當事人嘅角度去處理呢間官司。個真相係點，唔係我優先考慮。不嬲都係咁樣。呢單 case 唔係打離婚打爭產，亦都唔係打緊商業糾紛，而家係講緊一條人命，一條20歲嘅人命啊！咁唔係你想我點啊？啊？單 case 我就接咗咯，唔通你要調轉槍頭指控翻個當事人啊？咁就會釘牌嘅，你知唔知啊 ？Since when 你咁介意釘牌啊？從來張強要做嘅嘢係唔會做唔到㗎。你唔使送我啦，我自己走。早啲翻去瞓啦，唔好亂諗嘢。我就瞓唔到啦。Maybe you can。喂，希嫂，係。咁夜晚我出嚟有咩事啊？聽日我會以主席身份召開委員大會，動議李元亨同劉子樂2單 case 應該放棄邊一單，同保留邊一單。你都喺度諗緊啲咩嘢啫？李元亨單官司冇得打，點解你仲喺度咬住唔放㗎？你咪當俾佢落台階，自己行翻落嚟咯。我從來都唔介意輸官司。我只係介意有當事人唔可以有一個公平嘅審訊。我希望你可以應承我，聽日你會放棄唔再做李元亨嘅代表律師。你唔使再講，我唔會應承你。我會繼續做李元亨嘅代表律師。我得益，公司得益，你係股東，你都得益啊！我唔該你醒啲啦。要放棄嗰個唔係我，係你啊！張強，你又想點啊？你講乜嘢都冇用。就算聽日所有委員投晒俾你都係咁話，嗰500萬律師費我袋咗一半落袋，我係唔會攞翻出嚟嘅。如果你聽日唔放棄嘅話，你嘅損失將會比500萬更加大。你講乜嘢啊？你唔記得我爹哋坐監之前你同佢簽嗰份約啦？合約寫明你幫我上主席呢個位，等我喺呢個位壓住3年，你就可以得到10% 嘅股份。10%，你有冇計過幾多錢？呢件事係我同卓 Sir 嘅協議。差唔多2000萬。如果你聽日唔放棄嘅話，我會即刻辭去主席呢個位，甚至退出當勞人工。你履行唔到同我爹哋嘅呢份合約，到時你分到嘅係0，1毫子都冇。2000萬同500萬，我諗你識得點揀。喂，張強，收手信即刻 call 俾我。阿 Nick，知唔知你師傅去咗邊啊？我今朝同佢通過電話，佢好似話過李元亨嗰邊傾單官司。唔係啊，佢知道呢個會一定要 sit in 嘅喎。哎，佢打俾我啦。喺邊啊？仲有10分鐘開會咯喎。喂，阿 Pat 啊，你同我聽住，陣間會你同我開。點代啊？我話得就得啦，一陣個會你當我發言，佢哋嘅動議咧，我已經有決定㗎啦。有個好消息，今朝 George 問咗律政處嗰邊嘅朋友，佢話單憑阿樂嘅口供根本係嘈我唔入，仲有而家佢哋問緊警方嗰邊攞多啲證據，今朝完全係你嘅功勞。Cheers， 張律師好嘢，我今次真係服咗你，一個記招，幾張合成照就扭轉晒成個局勢。而家出邊嘅人真係當正 Frankie 同譚雪兒有地下情，根本就唔會將自己嘅女人送俾嗰個司機。係啊，張強，我哋而家應該點樣做？我哋需要更多嘅實質證據。一個外巢，李生喺你旗下嘅新樓盤裏邊揾一個單位，個單位業主個名
就係譚雪兒。你簽買賣合約嘅日子就係上個月佢生日嗰一日，個單位係你送俾佢嘅生日禮物。冇問題，我即刻叫秘書去搞。張強，仲有啲咩要準備嘅？叫班律師去搞。幾個月前咪有本八卦雜誌影到 Frankie 同譚雪兒食飯嘅相嘅，你哋同我揾翻啲相出嚟，再揾傳媒炒熱呢單新聞。另外揾人喺網上討論區度發啲消息上去，話有人親眼見到 Frankie 同埋譚雪兒喺埋一齊。張強咧，佢喺出邊有緊要事做緊，佢叫我幫佢 sit in 呢個會。我開咁耐會啊，從來都未見佢有 senior partner，叫個秘書代佢開會嘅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阿 Pat， 張強應該早知道今日開會傾啲咩㗎？係。咁佢係咪已經同你交代咗佢嘅決定啊？係。OK， 我覺得每個 partner 都應該有權表達佢嘅意見㗎。咁既然佢今日有事唔可以開呢個會，我哋應該尊重佢嘅睇法。我唔反對阿 Pan 咧，可以代表佢今次開呢個會，不過下不為例。我冇問題。既然阿 Pan 係有授權嘅，應該冇問題啊。既然係咁，我哋正式開會。李元亨先生同埋劉子樂先生就聘用咗我哋公司做佢嘅代表律師，但係後來啲案情就發生咗變化，兩單官司都存在咗有利益衝突，所以喺兩個當事人當中，我哋只能夠二揀其一。希嫂，你以前係劉子樂嘅代表律師，你有咩決定呢？我覺得公司應該要繼續負責劉子樂單 case。雖然我同佢接觸嘅次數唔多，而佢又係呢單 case 嘅被告，但其實佢係一個受害者。如果放棄佢嘅話，就等於放棄公義。大家知唔知道之前負責劉子樂單官司嘅所有費用係邊位啊？係李元亨先生。不過李生同我講咗，佢唔會再為劉子樂單官司俾一毫子。公司冇理由打單唔收錢嘅官司㗎。我已經聯絡咗法援㗎啦，佢哋會聯絡劉子樂，只要劉子樂肯接受法援嘅申請，佢哋就會將單 case 轉介翻俾我哋。一單法援嘅 case 可以收幾多錢？李先生單官司我哋打3堂，就係佢一個 double。我唔反對爭取公義嘅，但係一間律師行打開道門講嘅係生意利潤。好啦。大家唔好再拗啦！但我今次揾大家嚟開會，就係想早啲作出個決定，早啲去表決。阿 Pat 喺表決之前，你有冇説話代表阿張強同大家講啊？張強，Pat姐，慢慢講，係咪張強交代你講啲乜嘢？好啦，不如就而家表決啦，阿 Pat。你依照張強嘅意思，陣間舉手決定啊！唔使投票啦。張強交代落，佢會退出李元亨單 case， 唔再做佢代表律師。佢點可以咁做㗎？佢只不過係我哋當案人曲其中一個律師，單官司係公司嘅，佢冇權話退就退。佢有權，佢同公司簽嘅合約裏面寫明，佢可以揀接咩 case 唔接咩 case， 冇人可以干涉，亦都冇人可以 say no。張律師交代你哋要去做嘅事都清楚啦嘛？清楚，清楚即刻去做。知道。仲有冇其他嘢要做？可以吩咐其他人做。李生，條路我已經同你鋪好晒㗎啦，你而家只需要幫我做最後一件事。咩事？我將會正式同你解約，唔會再做你嘅代表律師。你需要馬上委任 Michael 嚟到代替我。張律師啊，係咪有人得罪你，定係我尋日開記招之前發脾氣？如果係嘅，我即刻同你道歉。唔係啊，李生，嗱，我要做嘅已經做晒啦。之後有郭大狀同埋 Michael 喺度，我諗單官司應該唔會有啲咩問題。阿張強，咁大單 case 我真係唔夠班，不如你留低做到尾，當係俾我跟你學嘢。Michael，
我推薦得嚟頂我位，唔係要擺你上台，係我覺得你真係掂。張強，我成日聽啲行家講，呢份人最叻就係趁火打劫。講，你要加幾多？我斗領都唔會要多，我講好咗500萬就係500萬。單官司都未行到一半，你就要晒10足，你呢個傻僆咪仲好做過我？李生，張 check 你去 send 去我 office。張強，你都係要錢啫。如果你肯留低幫我打埋呢場官司，無論結果係點，我俾多100萬獎金你。我咪同你講過咯，我斗領都唔會要多，我只係要500萬。如果你而家行出呢個門口，我一個崩都唔會俾你，因為你違反口頭協議在先。李生，我先慢慢講，張強考慮清咗先啦，好。李元亨，琴日記招你嗰段心情剖白係邊個教你？我。你喺記者面前扮晒情聖係邊個教你㗎？都係我。而家呢件事只有10零個人知。如果我收少1毫子嘅話，將會有20個人知、30個人知，或者全香港人都會知。何謂看穿真假？何謂是非黑白？在變天的一瞬間，前行後退全部要抉擇。絕寧懸崖未會怕，只要活於我的公義下。局勢如期未會怕，堅決直到盡頭未折返。我信的願付全部代價，是與非從來無放下，就算風急。